點啊？滿唔滿意啊？揾個口罩出嚟。我咁講你唔會嬲，我自己好奇怪翻。你話你自己好奇怪，係反而瘦咗，瘦咗啊！我啊，而家我諗住再減多，我哋諗住而家再減多7、8斤左右啦。我諗住再減多7、8斤，咁啊撈麵啦。我覺得我自己仲係肥啊！我覺得我自己仲係肥啊！即係雖然咧，你覺得我係瘦嚇，但係我覺得我自己係唔夠瘦啊！即係唔夠瘦啊！瘦啲我仲會好更加好咯，我覺得。而家仲係肥啊，搞到我而家咧都唔係話即係好敢食嘢啊！唔係好敢食嘢啦，已經。